喂，堅叔喺度嘛？我係啊，咩事啊？係台灣中伯介紹我嚟嘅，呢封信佢叫我交俾你。呢個中伯專俾麻煩我嘅。你佢哋龍你睇，這封信都想睇到我近視。我喺台灣做生意嗰陣，做咩生意啊？做生意坐監就坐監啦。話俾你聽啊，唔好以為自己仲係大佬啊，呢度冇大佬噶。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咁你踩咗我隻腳咁耐？唉，坐個監咧好難搵嘢做噶啦。不過好彩我呢度係專收垃圾噶。呢個爛口飯個堂細佬，呢個交通燈個契細佬，呢個唔准笑我以前條菜個細佬。你叫咩名啊？阿豪啊，豪，叫豪哥。豪哥，堅叔，我可唔可以喺度做嘢？仲使講嘅？以我同中伯嘅交情，以我堅叔嘅人情味，以你豪哥嘅遭遇啊，梗係唔得啦！咁咪冇得撈？梗係啦！我收留你嗰度用乜嘢大哥成年我都斬埋啊！唔好搞，我俾10蚊你坐的士翻去做大佬啦！啊，10蚊？堅叔，你咁樣太冇義氣啦！你咁樣對豪哥點啱啊？咁咪點啫？起碼你俾15蚊啦，10蚊出唔到尖沙咀噶。冇散紙啊！我哋俾住先啦，跟住入去出糧啊！豪哥，我好崇拜你噶，人人都叫我做細嘜噶。呢幾年做嘢我都有啲積蓄嘅，你攞晒佢啦，啊！多謝我。出糧啊！再唔好再督我個頭，我發過誓以後都唔再俾人用手指督我個頭。你幾時發噶？我細個同阿媽食飯，我講錯一句說話，佢就用一隻手指督我個頭，要逼我食晒成煲飯。好彩我阿爸同我食咗，點知仲弊，佢叫埋我阿婆一齊用4隻手指督我個頭，逼我食晒前日嗰煲冷飯。喺嗰次開始，我就發誓，永遠唔再俾人督我個頭。如果人哋一定要督咧，咁咪出糧啦！佢哋督我啊！喂，俾人發仔，你督佢做咩啫？佢爸媽督佢咯。我咪問理由啊！你督佢唔痛噶嘛，一定要叉佢，叉佢，叉佢，你死咪啫！